嗱，前段時間老夫子咪發咗個啱晒呢個秋天佩戴嘅情底翡翠手鐲嘅視頻，跟住有好多粉絲同埋街坊問我仲有冇，梗係有嘅，多多都有啊。嗱，其中咧今日有3位嚟自珠海、實德同埋廣州嘅，佢話想稍微要高少少品質嘅，咁我琴晚就留意佢 cut 咗呢10隻得嚟嘅。嗱，今朝早佢哋已經講定好要口嘅，落咗地啊！我依家就即刻同佢哋起貨，嗱，剩低嗰7隻咧一樣照舊，起碼幾嚟啲街坊嘅。嗱，我哋依家過緊最後嗰度沙，白白淨淨咁嘅，睇下。就能整埋張砂紙，即刻去拋光，搞掂。嗱，我哋攞佢拋光，拋完光同大家展示下個效果究竟係點樣嘅，睇字出嚟嘅啲光格，搞掂。就能整埋個落煙先。嗱，依家成條上下嘅光感已經差唔多7、8、8噶啦，呈現出嚟噶啦。成條上下身睇起身係咪清新潔爽？好甜嗰隻俾人哋睇起身嗰種感覺，白白淨淨嘅，又通透。就整多次先，搞掂。嗱，我而家攞去嗰邊睇下效果，成品效果係點樣嘅？哇！嗱，依家成批貨已經出晒嚟㗎啦，你睇下。嗱，我先分開啲3隻對佢哋先。嗱，我哋過嚟一齊睇下呢度冰情底嘅翡翠手鐲，嗱，清澈水印嘅細膩嘅底裝，搭配就溫柔嘅前底水草綠色，帶着少少嘅淡淡嘅水綠色，成塊料睇起身咧清新脫俗，又不失韻味。我依家同大家睇下自然光嘅效果究竟係點樣。嗱，我哋過嚟睇下自然光效果係點樣。你睇喺自然光啊，喺太陽底下暴曬自己係完完全全一啲都唔得色嘅。成條手鐲咧冰味十足嘅，俾人睇起身咧就清清爽爽。嗱，佢俾人嗰種感覺咧就係主打一個清爽、水潤、乾淨。嗱，如果呢種手鐲咧擺上手咧就肯定好顯膚色嘅，好顯白嘅。自然光我哋就已經睇完啦。嗱，好似呢種冰情底嘅翡翠手鐲咧，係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未 cut 出嚟嘅。即係如果大家睇啱中意嘅話咧，同我單翻一聲，我要一隻，我嚟同你講啊！